好啦，嗱咁就想分享咧呢個2025年 DSE Econ 啊 Paper One 第一題係啦，咁咧呢題就即係都接近70%人啱嘅，咁咧其實都唔係太深嘅呢題。好嗱，咁一齊睇下佢講咩先啦。咁呢啲咧 opportunity cost 要小心佢嗰啲字眼啊，即係佢而家咧係掙扎緊啲乜嘢咧？究竟係啦，咁我哋要知佢而家個情況係即係喺邊個 stage 啊？係啦咁。因為有啲可能就已經係 pass 咗，唔關事嗰啲就唔使揀嘅啦，嗰啲 cost。好，咁我哋就睇下先。嗱，Susan 咧就諗住睇一個演唱會喎，咁佢用咗1500蚊咧去買呢張飛。咁買完張飛嘅時候咧，間公司就話你而家喺演唱會呢段時間咧，其實你可以幫我打工，咁我就會俾3000蚊你啦。係啦，咁佢就話撞咗時間啦。咁咧，當佢去翻工嘅時候咧，咁佢又可以將呢張飛賣俾佢個 friend 嘅，咁佢就可以用1800蚊賣俾佢個 friend 嘅。咁佢就話，佢而家掙扎就係，佢而家應唔應該買張飛俾佢個朋友咧咁樣？咁咧佢揀睇個 concert 啦，佢付出嘅 opportunity cost 係啲乜嘢？咁我哋記翻啦 ，opportunity cost 係即係 money cost 加 non-money cost 啦。money cost 即係佢要俾幾多錢咧？non-money cost 即係佢要放棄咗幾多嘢。OK， 好嗱，咁首先我哋就睇下咯 ，money cost 有冇咧？嗱，咁佢揀去睇個 concert 咧係冇 money cost 㗎。嗱，可能會問，喂，呢1500蚊唔係咩？咁但係呢1500蚊咧，無論你揀睇定唔睇咧，你都已經係即係俾咗㗎啦嘛。咁所以咧呢個係新 cost 嚟㗎，1500蚊。咁新 cost 就唔會影響我哋嘅 decision making 㗎。咁所以咧，無論你揀睇定唔睇咧，你都係已經俾咗1500蚊，所以就 irrelevant 嘅啦呢個。好，咁所以咧就同埋你俾咗噶啦嘛，咁所以我哋就喺呢個階段我哋就唔使再付出1500蚊啦，係啦，咁所以佢唔係我哋 money cost 嘅一部分。咁咧佢又會佢就會犧牲咗啲乜嘢咧？佢首先嗱，如果佢繼續揀去睇咧，佢就會犧牲咗呢個3000蚊嘅工作機會嘅 salary 啦，係啦，咁然之後咧。同埋佢揀去睇嘅時候咧，佢就唔可以賣俾佢朋友，咁所以咧佢又犧牲咗呢個1800蚊嘅，咁所以揀去睇嘅時候咧，佢所放棄嘅 value 咧就會係3000同埋1800蚊啦。嗱，咁呢兩嘢係可以同時發生嘅，所以我哋咧就唔會話咩 highest value 就係揀呢個咁樣，因為佢兩個係可以同時發生噶嘛。咁所以佢就同時放棄咗咧呢兩個啦，咁兩個加埋咧就真係 C 4800蚊啦。好，所以個答案就係 C。